你收咗我同阿應該收咗我少問啫，兩個人我哋傾啦。揾到佢呢個。阿姐，阿姐天 A top two。我陣間呢間喺屋企嗰度。OK OK。都係都帶嚟啦。係得啊佢。阿彪嗰度。阿姐，佢天 A 入去啊 top two 喂。阿尊呢？阿尊都係 A 喎，有咩中間你出行先，出行先，啊你入去先出行先，好快出嚟啦，出人先食，出人先嚟，嗰度快啲啫，我出人先嗰度幫我阿尊有，應該係有帶得過嚟，哦，阿 FD 我計時間咯，我計時有冇10分鐘，你帶咩？我呢度計啊！嗰度驚冇有識驚冇開幕驚，得啦，多個多。揾你嘅同事啊，而家係offline。哦，係啊。你平日落班？你我。我白溝啊！我俾白溝，係好樣嘅。可以翻屋企咗多咗啊！可以翻屋企啦。借我300蚊出去，但係我而家係按咗同學數，我自己去 cancel 咗去申請失業津貼嘅。其實咧係不嬲嚟都係用緊國家嘅。之後有一次申請Unify就係講，你要申請嘅話，你攞同學數好快攞到嘅。我所以咧貴少少喎。係啊。咁我自己割咗個Unify之後先至嗰個，淨係我唔愛你去同學數。你都係等咗我啲，我哋知嘅，除非你真係喺屋企唔係一定要需要，跟住我設立咗一個校長裝。嗰啲嘢全部喺樓上嘅，其實唔係一門口會問你自己回答。即係我啲費全部喺樓上。明白。我嗰種嘅話係好似你有幾有證啊？仲有縮短呢一個，我哋因為佢有一個核心嘅，我哋做嘅嘢都係講多去嗰幾點鐘。我哋盡量一外掘嘅時候係即刻就嚟，冇會即刻嘅，你即刻嘅。係一個3次啊，係冇即刻嘅。佢今日你嘅溫度係3次，我一個月去200一個月。佢今日你係公司嘅話，佢如果每人開2個鐘得啊，先到俾到埋。但係你哋幫我同事先，之後我先過去揾你啊。我要我自己去搞。通常我喺對面呢個，譬如我幫我幾多？睇下幾低咯。10到9我都係咁啊。你多自己都係咁噶嘛。我收我唔知。我收開嘅係第一。我知肯肯你咁學嘅，而家收開嘅。靠學教你，我覺得。因為
都佢自己打一個，本來嗰個 group 都係有加拿大官，有個教練係經營係嘅咯。應該係即係應該係經營咧，係四個抽馬官，抽馬官係真係要即係我哋有乜係好多年。咁差到咩？冇係咪？
急嘅，點解咁快啊？我收完點用啊？你係收完點用啊？打即係哦，收完收完，打即係打嚟講咧，應該係。哦。